對上一次容許自己犯錯，記唔記得係幾時啊？曾經我都好擔心其他人點睇，怕俾人笑，驚俾人鬧，唔想辜負對自己有期望嘅人，慢慢變得害怕失敗，拒絕嘗試，直至我生咗個女，發現原來有好多嘢都係控制唔到。生仔定生女啦，想準時出門口，點知突然間要 Google，搭地鐵要用部唔知等幾耐嘅 lift，以為可以為佢鋪好升學路，點知到最後只能夠靠運氣睇下排到邊間學校。人生仿似歸零，劈掉重練，原來人學行真係要跌低過，仲要唔止一次添。最緊要跌低咗之後，識得企返起身，試多幾次，除咗行，原來仲識跳同埋跑添。